音声メッセージが既存のウェブサイトを超えた。大家好，又有新牌介紹。好，有粒色仔啊，係咪有粒色仔好得意？咁呢個係咩咧？達摩嘅色仔，但係佢係達摩加隻熊，咁啊幾得意嘅。咁啊而家即刻開牌俾大家。好，開盒。咁啊今次呢個咧就係講達摩嘅，達摩日文咧就叫做 Damura。咁啊基本上係一個公仔嚟嘅。咁啊首先我哋睇下個盒先啦。咁其實咧佢有6個面嘅。咁啊呢個有個作者簽名啦。咁啊呢個係極，呢個係經，呢個係哭，呢個係愛，呢個係怒，而下邊咧就係靜。OK， 全部紅人嚟嘅。咁啊喺度開啦。好，打開咗佢之後咧，咁你會見到呢度咧就會有葵扇、梅花、紅心、階磚4個嘅 pip。OK， 咁啊中間有個窿，個窿又遮咗啲咩咧？就遮咗佢喺度，係啦。咁啊不倒翁嚟嘅，咁啊呢個箭佢企唔到啦。咁其實呢個不倒翁佢有寓意嘅。咁咧正式嚟講咧，就佢嗰個本來就係個眼眉咧，上面眼眉就係鶴嚟嘅，下邊就係龜嚟嘅，代表長壽嗰啲嘅。咁同埋你去到日本去許願咧，去俾個達摩你咧，咁你許完個願望咧，你就先點咗左邊隻眼睛。咁你個願望成真咧，就點埋個右邊嗰個眼睛就得噶啦。咁啊就成真噶啦。咁啊呢個就紅人仔嚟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兩副牌一次過攞晒出嚟先。個底就仲有個箭啜啷。咁啊日本你去好多神社，你都會見到有類似嘅，即係嗰啲一個袋仔咁樣裝住嘅，咁有個啷啷。咁其實咧啷啷嗰啲咧就話俾你聽，即係俾個神明聽到啊，你喺佢身邊啊咁樣。咁啊其實就咁樣俾佢坐喺上面嘅。OK， 好，咁啊呢個擺翻落先啦。我哋講副牌啦。好，副牌有2個嘅。咁啊睇過嘅，其實兩副牌一樣嘅。咁啊你會見到一樣嘢嘅，佢入邊有個嘢紮咗喺度嘅，好似啲頭飾咁樣咧綁住，但係好奇怪嘅，佢嚟到個袋係封咗嘅，但係呢件嘢喺裏邊嘅。咁啊即係話佢要 pack 好咗，擠好咗，跟住再 pack 翻外邊個膠嘅。呢個都係咁樣嘅，但係 root bear 咁樣嘅呢個叫 OK。咁啊開呢個先啦，一陣間睇呢個，呢個係最正嗰副嚟嘅，睇呢個先。好啦，哇好多紅人啊！呢個係電鍍背脊，而呢個係啦咁樣嘅，一如以往啦，佢都係用膠嘅物料去做，但係好好 friend 嘅喎。我發覺 bicycle 都做唔到呢樣嘢，而家好多都做到呢樣嘢嘅。OK， 好，第一張竹卡電鍍金色嘅，第二張都係啦。咁啊福祿呢個金同安啦，呢個係咩和係咩？呢個厄 OK。好啦 ，A 又係咁樣電鍍，有隻大嘅啤啤達摩，跟住2開始搭上去咯喎，3又搭上去咯喎，4又搭上去咯喎，越嚟越多。呢個6啦，7呢個8 9，哇冧晒落嚟啦，已經多到好啦。呢個 Jack 係啦，呢個揾錢啊，係咪啊？唔係喎，呢個好運 good luck。OK， 呢個係咩咧？紅心紅色嘅 OK， 好啦，一樣啦，喺度搭上去，係咪一樣咧？我哋望下先，2同2，一樣嘅，不過就轉咗個花係紅心嘅 OK， 一樣啦，一路搭上去10，好啦，我呢個係safe 啊，係咯 OK， 呢個靚嘅尾啦，呢個 help 係劍，係咪有個劍字 OK， 好，梅花笑嗰個啦，好啦，一樣啦呢啲，好10，呢個進啊，呢個6，我 magic 啊6係，呢個又係劍喎 OK，階磚
呢個真係金啊，真係 money 啦。OK， 呢個係信 trust， 呢個 work， 呢個係職業嘅職。OK， 好啦，呢邊係咁樣嘅。好，睇完呢邊，我哋睇紅色呢副，其實一樣嘅，不過咧我哋都要睇，點解咧？呢副靚好多呢副。好啦，咁入邊係咁樣啦，呢度有兩個唔知乜嘢嚟嘅。OK， 好，電鍍紅色嚟嘅呢個。我點解話佢正咧？你睇我呢個，其實佢係電鍍咗之後，係你見到呢啲係有紋嘅，即係當你副牌你未洗亂佢之前咧，你係會見到呢啲效果嘅兩邊。OK， 呢邊都有，呢邊都有，但係你洗亂咗咧，就未必會睇到你效果啦。咁其實入邊咧係同頭先嗰副係一樣嘅。好啦，而個背脊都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好幻彩啊！突然之間就咁樣嘅呢個紅人達摩紅人得意啊呢副。咁今集短短地啦，因為仲有2集喺後邊，我一次過會出晒3集俾大家睇。嗰2副係好經典、好正，你一定要睇，你唔可以唔睇。咁下一個即時睇，多謝晒大家。